好啦，咁啲蝦已經熟晒，我哋咧就打算撈起佢，唔好一路滾，因為已經變咗攣公啊，同埋紅色啦嘛，咁啊即係熟咗啦。咁你而家咪可以撈翻起啲蝦咯。佢啲湯都有蝦熟晒嘅差唔多。熟㗎啦，咁樣就已經。嗰啲瓜滴滾多陣。瓜可以滾多陣，其實牛肉丸應該都可以嘅，食呢啲叫做頂住個癮先啦嚇。好正㗎。係嘅。其實可以上淘寶買嘅。淘寶應該都有賣嘅。有，唔貴得好多。我都查過。你係點樣買咧？你影相咯。影張相咁你就可以掃描喺一套淘寶自動幫你識別啦。我話第一個送上嚟嘅就係炸生蠔，哇！咁大盤，梗係食炸生蠔啦。咁就有個太汁嘅，哇！真係誇張啊！袋面，大家睇下，呢度嘅係冰山一角嚟嘅，蝦都有3種喎。蝦都3種。又嚟到午餐時間，咁啊睇下呢度煮咩？呢個係幾時買嘅蝦？唔記得咗。唔記得咗，太耐啦。咁啊擺咗急凍嘅。係咪個女買㗎？唔係我買，我唔記得咗呢個。擺得太耐啦。呢啲係咁喎，黑掹掹嘅。係咪喺週末買㗎？好似係啊！好抵嗰次啊嘛！係啊係啊係啊！係啊，嗱我哋咧就會一翻嚟咧就擺急凍嘅，因為唔係即刻食㗎。咁啊擺急凍咧其實都 keep 得住嘅。可以。咁啊煮之前咁就洗一洗佢，即係啲冰，因為嗰啲冰係自己嘅就冇所謂啦嚇。因為如果係外邊嗰啲急凍嗰啲咧，就梗係洗乾淨啲添。野生蝦咁啊！野生係咩？嗱，好，佢呢啲唔係話好乾淨嗰隻嚟喎。咁啊過水咁就得㗎，等陣就等落去煮咯。係啊。即係輕輕解一解凍。飽唔飽啊？冇問題啊！意粉唔會好頂住個肚嘅。咁啊先擺落去，我哋都係冇話煮到好專業嘅，煮熟佢就得㗎啦嚇。煮到佢唔好硬咁啊係㗎啦。咁啊又唔好腍晒，好似糊咁咯。要煮到咁唔爛嘅。係意粉係要煮好耐嘅。你同呢啲牛肉丸一齊落啊！再嚟，仲有呢個咧就係上次我喺潮州買嘅牛肉丸，係嘛？係。咁啊都係擺咗急凍㗎啦，因為我老細現場畢出嚟㗎嘛，然之後咧就有袋冰入住嘅，咪一路翻到嚟廣州，一翻到嚟廣州咧就入急凍，咁啊冇問題嘅嚇。另外仲有呢個魚餃，個魚餃咧已經食咗一部分㗎啦，咁爽口嘅。我哋呢啲就係一啲唔係話常規嘅做法嚟嘅，最緊要食得飽係㗎啦。因為個牛丸咧係會耐啊，熟得可以煮得耐啲嘅咁，所以呢度一齊煮。如果連埋嗰啲蝦一齊落嘅話咧，咁就有啲熟晒，有啲係未熟㗎啦。再嚟就有琴晚買嘅絲瓜啦，咁幾肥幾粗。呢個係4蚊半2條。有2種嘅絲瓜。有啲平啲，有啲貴啲啦。唔係有啲係青皮，有啲係呢隻淡淺綠色，有一隻深綠色㗎嘛。哦。咁啊攞個刨咁刨咗佢咁啊係嘅啦。說時遲那時快，呢邊咧已經滾緊啦，咁其實有得滾下先都冇問題嘅。接落嚟咧就將嗰啲絲瓜。好靚喎絲瓜。好靚。係啊。一切就知㗎啦。一切知啊！佢呢度即係啲銀啊，唔係話老啊，唔老啊，又大條又唔老。同埋唔會淨係得個殼。唔老啊！一切呢度有啲老嘅頭，入邊好似全部都係纖維㗎嘛。我哋都試過買嗰啲啱先講嗰種，全部都係纖維。時間問題嘅呢種係你如果係季節啊，即係你如果再過多即係2個月之後，你嗰啲絲瓜就基本上好容易老。你而家呢個時候佢肯定唔老。一咬落去好似爆汁咁嘅感覺嘅呢個季節。炒先係。再落埋呢個咧就係魚餃，一嘢掉咗落底啦嚇。咁佢係又係喺潮州嗰個市場買嘅咯，咁啊一鑊熟就得㗎啦。咁個魚餃咧一落都係沉底嘅喎，咁同埋個魚餃咧佢係食起身幾爽口嘅，唔似牛丸嗰種彈牙感覺。沉咗落去，等陣先講。
筆下嗰啲浮沫浮沫。因為咧，你意粉你一定要係第一時間落嘅。要煮好耐嘅。好煮好耐嘅。我以前都煮過，哪怕你要煮好耐。啲牛肉丸啊，你要急凍攞出嚟啊。可能牛肉丸都熟咗啦。佢熟嘅時間同意粉係一鬼樣嘅。所以你急凍硬骨骨嘅牛肉丸，你可以係同意粉一齊落嘅。咁有時候咧，我哋就會食下掛麵嘅咁樣樣食開下咁樣。係掛麵就食之前先落嘅。但係如果你講配料表乾淨咧，就肯定係意粉。佢就得一種小麥粉同埋水，冇其他嘢㗎啦。好似係小麥粉㗎咋。即係水都冇嘅。你睇下配料表咯。不過你要睇清楚，唔係隻意粉。硬質小麥粉。唔係隻意粉都咁乾淨。咁啊，好易奇。掛麵就肯定係有添加劑㗎啦，但係都唔。你睇咯，反正又唔叫添加劑嘅，正常啦，有啲係，呢啲就係食小麥咯。其實廣東人係食大米多。水稻。水稻。而家都應該都未，你感受佢咪係咯，唔使食㗎。有幾種辦法，我自己咧就攞隻筷子夾一夾嘅。你可以夾一條嚟食下咯。係。或者咁樣咯，咁樣你。撳一撳佢，攞個殼。係啊，你感受下入邊有冇硬心。就係咁咯，即係好輕易整一段嘅，咁啊熟嘅差唔多。冇錯。咁你而家可以放埋絲瓜。放絲瓜。蝦都放嘅係嘛？放，梗係放啦。食，梗係食啦。攞出嚟。係啊，你都洗到乾淨啦嚇。係啊，我唔知牛肉丸咁多。最後咧就揼埋啲蝦落去，咁咪一鑊熟呢啲叫懶人版啊，都唔算懶嘅，其實健康嘅，又有肉又有蔬菜，又唔使食咁多因為你煮飯你又要煮多個餸，你而家唔使煮餸。我平時咧有時即食麵咯，唔放嗰個就即食麵嘅就多數都係食華豐嘅我哋。即係冇咁多配料，華豐比較簡單，啲味道。啲蝦可以，所以我唔知係放咗咁。啲蝦幾靚㗎。係啊。係咯。反為呢啲邋遢嘅蝦先至好㗎。佢周圍去食嗰啲。係啊，仲野生啲咁樣嘅。微生物。係啊。咁喺呢個時候咧就唔使理佢啦，就咁煮到佢覺得熟咁咪食咯。乜蝦又唔使話怕老嘅，因為都冇乜所謂啊。同埋仲有灑咗少少嗰啲蒜蓉粉，嗰個係牛肉丸啊老闆俾嘅。即係你如果老嘅，你咪而家撈翻起佢咯。係怕啲蝦老啊，而家撈起佢咯。反正意粉係最耐嘅煮得。係最後上意粉咁就係㗎啦。好啦，咁啲蝦已經熟晒，我哋咧就打算撈起佢，唔好一路滾，因為已經變咗攣公啊，同埋紅色啦嘛，咁啊即係熟咗啦。熟㗎啦，咁你而家咪可以撈翻起啲蝦咯。佢啲湯都有蝦紅。熟晒㗎，差唔多。熟㗎啦，咁樣就已經。嗰啲瓜滾多陣。瓜可以滾多陣，其實牛肉丸應該都可以㗎。可以啦，唔好理佢就揾翻啲蝦翻嚟啦。因為蝦你耐嘅冇咁爽㗎，耐咗頭。俾啲味佢喺個湯嗰度，又可以咁樣落啲蝦。細火啲細火。嗱，你睇嘅，係啲蝦。嗱，通常咧呢啲辣辣塌塌嘅仲反為好食啲㗎，唔知點解我感覺，即係好似感覺佢係野生啲㗎。咁另外咧，嗰啲意麵都似乎都可以啊，咁我哋再落少少鹽。好簡單嘅啫。簡簡單單。即係唔好食太複雜喺屋企。即係啲人話喂，你哋成日出去食點樣，咁你喺屋企就唔好食咁複雜咯。係啦。
得㗎啦而家。咁啊，琴晚冇餃子嘅，冇買餃子，所以食呢啲咯。如果有買餃子，我哋會煎個餃子嘅，呢啲都好嘅，因為牛肉丸幾時食得晒？食晒啦已經。食晒啦已經，好唔好食啊咁？還可以啦。牛肉丸咧就45感覺同咧就55，好似對比西朗啊，我哋認為西朗係啦，西朗嗰啲仲好食啲。即係都係西朗嗰啲好食啲。反正都差唔多幾多啦。其實都係潮州人、汕頭人做嘅啫，潮汕人做嘅。因為佢嗰度咧係市場㗎嘛，西朗。唔係啊，我呢度買都係市場嚟㗎。就係呢啲牛肉丸咧，汕頭買㗎嚇。汕頭應該係嗰個市中心最大嘅市場嚟。唔係，我其實係主要係廣州嗰啲物價比較平。你牛肉丸係攞牛肉做㗎嘛，咁你只係一種工藝啫嘛。咁你西朗幾多個檔牛肉檔啊？咁我即係好似都仲濃味啲啊，係嘛？即係有質感啲。佢咬落就係好鞋啊！你即係牛肉肯定鞋㗎啦。牛肉肯定鞋嘅咧。佢呢啲仲就滑啲嘅。都差唔多㗎啦，都係正宗嘅做法，冇加咗好多雜質。咁啊，一人一碗，又有蔬菜又有肉，又有蛋白質，又有麵，咁啊夠飽㗎啦嚇。因為今晚咧仲會去食大餐。係啊，仲有大餐食啊！今晚我哋食埋個牛肉丸，再講大餐啦。呢兜我㗎係嘛？係。佢呢個係魚丸嚟㗎。魚丸係魚丸，魚餃已經食晒啦。魚餃食晒㗎。好似睇佢上去個魚丸好似好啲咁喎。接落嚟又係呢個啦，唔知幾時去到馬來西亞食呢啲叫做頂住個癮先啦嚇。好正㗎。係啊。其實可以上淘寶買嘅。淘寶應該都有賣嘅。有，唔貴得好多。我都查過。你係點樣買咧？你影相咯。影張相咁你就可以掃描喺一套淘寶直接自動幫你識別啊。好方便㗎而家。咁佢就係粉狀嘅，我哋唔識啊，即係其實都啱嘅，擺冰箱擺住佢咁樣咁度擺咁咪係咯，食嗰陣咪攞個羹滑啲擺落去咁咪係嘅，都冇乜話講究唔講究，實食唔壞㗎啦嚇，而且擺喺雪櫃，係已經差唔多食晒。佢好似係靈魂咁嘅，有時你譬如好似而家咁樣你，而且又係我哋啲廣東人接受到嘅辣啦。佢入邊有蝦嚟。除咗辣仲係香，唔係好辣㗎啫。佢唔係四川嗰隻，唔係辣到四川暈湖南嗰隻香辣，更加似係乾嘅 XO 醬，乾嘅。嗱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午餐咁啊，3人份嘅正啊，迫不及待試下個牛肉丸先咧。對唔到焦嘅喂，冇理佢啦，對唔對到都唔緊要。佢錄完之後係咁樣嘅，都幾硬正嘅，可以擺咗喺雪櫃幾耐？擺咗雪櫃成個星期啊，急凍可以不過確實咧就真係冇西朗市場嗰個咁好，但係記住啊，嗰個係冇擺1個星期，同埋係冇喺嗰個觀塘村嗰度食嗰啲咁好，嗰啲新鮮啊嘛，所以牛丸咧新鮮好緊要嘅。但係好過我哋上次喺潮州買嗰啲咯，同埋仲有幾隻大蝦，試埋呢個魚丸，呢個都係喺市場買嘅。呢個咧就睇住個老細現場包嘅嚇，現場。有魚味，加埋啲少少辣醬。佢係睇落去似豬肉丸，我啲以為係豬肉丸。唔係，其實係魚丸。睇住佢係魚丸嘅。係邊隻魚啊？咁我邊識啊？因為喺潮州其實魚肉係夠多嘅，唔需要擔心攞其他嘢嚟代替嘅。個魚丸係腍過，冇個牛丸咁爽口彈牙。不過咧，個牛丸其實你都睇得到嘅，都係手打。仲有蝦就唔剝啦。呢個就係我哋嘅午餐啦。幾耐？
最後仲有呢個食咗好耐喺從化嘅朋友攞嚟嘅荔枝，一大箱啊！食咗成個星期。係啊，係有2個從化朋友嘅喎，呢個係另外一個。啲皮都開始變灰啊！已經係擺喺雪櫃㗎啦。係啊，但係就都仲可以咯。由於實在太多，日日都食啊，日日都食。而且今年荔枝超平，而家尋日去睇10蚊4斤。10蚊4斤。唉，怪唔得我哋第一次去買嗰時嗰個賣荔枝嗰個嘢，佢話今年會出現10蚊4斤嘅，放心啦咁，真係。海寶灣啊！我哋今晚嚟呢度食飯啊！最近嘅地鐵站係滘口啊，5號線滘口。我哋今晚食海鮮，正啊！仲有一充電添，我哋都600唔使充。呢度可以買啲海鮮去加工。旁邊呢度賣海鮮㗎，咁你可以買咗啲海鮮，咁你咪去加工咯。咁一般我哋就去前面嗰間荷香居啊咁樣。然後60米轉右。全部就係食海鮮嘅喺度。去翻大嗰個停車場啦嗬。係。轉左。咁你又可以又有停車場。又可以揸埋架車入嚟買海鮮。係啊，你係啊。咁人哋都係啦，嗱，肇慶嘅呢個 H 係嘛？好多間酒樓嘅，不過我哋通常就嚟呢一間荷香居。好多人今日。去喎，放假呢度轉右。我知。黃沙要撤場啦，而家就要搬去芳村啊。嗱，你又可以喺呢度海寶漁村，依間都好食嘅。呢一間。咁佢就呢度有免費嘅停車場，消費先至有免費啊。呢度就超大型停車場。超大型停車場咯，點停都得啦。呢度啦。佢全部都係嗰啲蠔啊。都係買蠔。各位，而家嚟到傍晚差唔多6點鐘啦，我哋又嚟到食飯呢度。咁嘅講下咩回事啫？今晚咧就我老婆啊、爸爸食晚飯，咁咧就好大圍台嘅嗰種，年年都要1到2次噶啦。咁咧通常咧就佢爸爸都會買好晒啲海鮮嘅，咁但係我哋都會睇下，即係叫做意思啊，又買啲三文魚啊，如果啱嘅話咁咯。咁啊，今晚就喺呢度食飯啦。帶咗我阿爸阿媽個女帶入去嘅。咁啊，我哋又再去市場行下咁咯。有幾樣嘢好抵食嘅，一個生蠔，三文魚都唔錯。季節啱嘅話咧，蟹都幾好。呢度咧係適合開車嚟嘅，各位如果港車北上嘅話，其實都可以選擇喺度。因為如果你想去黃沙嘅話咧，你只有坐地鐵嘅咋。你開車你千祈唔好諗去黃沙。我一個東莞嘅同學。佢又唔識死揸車上到嚟喺沙面嗰度停車，停咗2個鐘頭，細路仔玩到夠話走啦，跟住佢老豆終於停好部車啦。先頭大家都見到嘅，就算你過分啲停呢啲位都冇問題嘅嚇。我哋入去先，哇都有特價菜喎，順德魚生、吊水鯇魚16蚊8一斤嘅，又或者牛尖炒牛肉。不過今晚唔會食咁簡單嘅，今晚咧全部都係食大菜嘅。呢個係吊燒雞48蚊一隻，大廳價。每年咧大節日啊，譬如話8月15啊，團年飯啊，咁咧同佢爸爸食咧，啲大家族咧都會翻嚟食。有時啊坐嗰邊，有時啊坐呢邊，啲部長全部都食嘅。其實我哋就坐呢個偏廳咯。哇，夠晒大啊！大家有冇見到咁大張台啊？呢度可以坐到20個人啊嚇！20個人啊，冷氣機都有2部，一套紅木家私幾鬼勁啊！大房其實都有細房嘅，咁啊細房咧就唔使預先 book 噶啦。人未嚟齊嘅關係啊，我哋出去行下，咁啊咩都買齊啦。啱先問咗啦，咩都買齊就唔好，同埋三文魚嗰啲麵啦，仲有嗰啲海鮮就可以喺度稱咯，過稱咯。
我哋已經稱好晒㗎啦，之後揀啲蔬菜咯，都揀好晒㗎啦，等其他賓客嚟齊就得㗎啦。你去餐廳之前咧，你就可以先喺呢啲海鮮市場度買咗啲海鮮嘅三文魚啦，係有好多㗎嚇，咁啊蠔啦，全部都係蠔嚟嘅呢度，批發嘅呢啲係。佢就唔係貨零售嘅，得多你就可以加老細微信咯。呢邊就係三文魚，大生蠔啊，蟹咁大個，成部手機咁大，18蚊一隻，18蚊一隻，18蚊一隻啫。咁啊最平去到5蚊都有嘅，選擇非常之多。咁啊老細係會幫你開埋佢，咁你可以攞翻屋企食咯。你可唔係去加工㗎？你加工又得。你攞翻屋企自己殺咗佢，咁樣點芥辣食又得，自己乜都得㗎，隨便你揀。據說話黃沙海鮮市場會搬，據說新嗰個黃沙海鮮市場已經起好咗啦。咁啊，因為呢啲係私人鋪嚟嘅，又唔好得話政府要求你點做嘅。生蠔啊，3蚊都有。5開頭啊！哇，幾大嘅蝦，係喎，幾靚。海蝦38，蝦58蚊海蝦。市價5蚊雞㗎啦。市場咁嘅價喎真係。市場都相當於批發價㗎。批發價。呢啲啦。哦，仲有呢個。帝蟹都有㗎。帝蟹平啦。呢就正宗俄羅斯過嚟嘅紅蟹。俄羅斯過嚟。點樣賣呢啲？180蚊一斤。180蚊一斤。俄羅斯呢隻就係3斤幾啊。3斤幾即係500蚊鬆啲啦，差唔多啦。嗰隻松葉蟹。日本。日本啊？松葉蟹唔係日本，又都係嗰邊㗎。哦，都係嗰邊，哦。都係俄羅斯。即係嗰個海域啊。哦，嗰個海域。係啊。哦。阿拉斯加嘛。阿拉斯加邊？冇錯。抖音都有得搜㗎，阿拉斯加松葉蟹。生㗎喎。108。生猛㗎。108一斤。呢隻嘢2斤唔到。 2斤到。一斤夠兩幾隻。2嚿水有找。2嚿水有找。咁咪抵食喎。係咯。抵食喎。襟睇。係。大體喎。夠大體好喎，下食龍蝦，人啊可惜買齊啊。先頭聽唔聽到大家？佢話係幾錢話？180蚊一斤啊！嗰隻蟹大概300蚊有找啫。仲有一個方。一樣係會有港車北上嘅，前面嗰部好似係香港車嚟嘅，係咪？除非佢排假嘅咯，先能有架車走咗過去嘅。排假咧，人哋仲識玩過我。我意思係香港人比我哋仲要講，咁係正常嘅嚇。又問睇好多當地人帶路咁嘛，我哋都係嚟，都係嗰幾個地方。獅頭嗰個蟹底其實通常咧都係俄羅斯運過嚟嘅，就唔係日本，即係但係嗰個海域咯。仲有三文魚，三文魚咧都唔係日本嘅，都係國產嘅啫嚇。咁但係咧以前咧食三文魚，聽見國產咧就嗤之以鼻，邊係食得嘅？而家咧就唔係啦，冇辦法啦嚇。咁你話或者食翻啲歐洲嗰啲咯，嗬？但係歐洲運到過嚟又遠啲啦，啲檔又多喎，幾盛大。蝦呢個蝦後邊又有好多鮑魚，同埋仲有龍蝦仔都有，仲有北海水產湛江肥蠔1蚊一隻咋。三文魚，呢個海鮮城係越嚟越靚咯喎！之前睇咧好似好破敗咁啊，而家即係以前睇好似爛屋咁啊，而家變到咁靚咯喎！滿和海鮮城賣三文魚，挪威三文魚。佢係寫住挪威嘅。係啊。唔係咩中魚啫。係有嗰啲貝啦、螺啦，仲有呢個聖子都幾靚。你記得上次我哋去到邊度買呢個八爪魚就差啲啊！上次去到陽江，我終於記得啦，嗰個八爪魚就冇咁靚，1999。2000蚊，有蝦有鮑魚咧，好企理啦。睇下乳豬咧，先頭我哋問咗個老細啫，冇腦機嘅時候，佢就講咗好多出嚟俾我哋聽。佢話黃沙咧確實係要搬嘅，但係咧就未有具體時間表。不過咧應該係越嚟越近㗎啦。呢個第一個。第二咧就係黃沙咧，連先頭嘅老細都講啦，係確實係比呢度好。呢度咧主要係零售嘅啫。黃沙咧係有批發嘅，批發咧咁就自然個場會大啲。不過咧有啲批發嘅咧
散客入去面問係咪？咁至於餐廳咧，嗱好老實講啊，其實我哋都去過黃沙好多次。黃沙咧啲餐廳咧幾有意思，但係咧就舊咗啲。於呢度啲餐廳咧就大，非常之大，仲有個魚池添。好似我哋先頭去嗰個廳咁，已經食咗幾年，大家都見㗎啦。燒鵝啊，各種啊，都係要比黃沙平。咁啊，加工海鮮都係要比黃沙平。咁啊，黃沙咧就再高端嘅啫，就多啲再多啲嘅會嗰啲蝦啊品種都多啲。不過咧就睇下你點食咯嚇。呢度咧就停車就方便過黃沙好多，所以好多人揸車嘅人咧就會喜歡嚟呢度。黃沙揸車咧你就唔好諗啦，即係好恐怖嘅。黃沙咧，如果你坐地鐵去咧就方便啲嚇。咁即係如果你成班朋友咁樣諗住盡興而歸嘅，咁啊呢度都係一個唔錯選擇。但係如果你話想食得精緻啲，幾個朋友咧，咁啊可能黃沙會好啲，選擇多咪得。不過黃沙使一錢一定多過呢度。如果你係揸車咁啱門口有個位停低，咁你都喺黃沙諗你都冇諗啊，停咩車啊？趕鬼你走啊！呢度就舒服啲咯。去到食蟹嘅季節咧，呢度都有好多大閘蟹食㗎，唔貴，一啲都唔貴。過去睇下，呢度又有蟹喎嚇，同先嚟一樣，皇帝蟹應該係。差唔多。檔都係差唔多㗎啦。有時有啲龍蝦大隻啲咯。好處就係你，譬如話喺一間鋪頭攞齊你要食嗰啲嘢，咁你就同阿老闆娘講下價咯。好似呢度咁樣樣。沙咧佢就細化好多嘅，有啲咧就淨係賣蝦嘅啫，成檔都係賣蝦嘅。我哋見過。呢度咧就一應區全樣都有。魚啊、貝啊、蟹啊、蝦啊咁咯，蝦就批發為主嘅，你就要逐檔問，逐檔買，咁睇你點選擇嘅啫。但係價錢差唔多，鋪頭咁你就可以一次過買齊你要買嘅嘢咯，就唔使檔去問，檔去問價錢。因為我哋唔係食到好專業咁嘅啫嘛，都係現請客人。花蟹78，蘭花蟹嚟嘅，但就唔算勁大咯。15蚊一間，有高嘅喎。呢啲就高啦。呢啲都有高啊。我哋行咗個圈，咁啊越嚟越多人咯喎，已經好多人喺度買海鮮嘅，真多嘅。架車到嚟到門口，咪買咯。不過咧行呢度就要小心啲啦嚇，因為咧揸車嘅人啊望住啲海鮮就唔望你，咁啊只有靠你自己望住嗰啲車咯。嚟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，荷香居。咁啊呢啲咧就唔係話你哋叫海鮮嚟加工嘅喎，係海鮮加工以外的東西嘅。吊燒雞先喺門口見到啦，撈牛展38蚊半。佢哋呢啲其他海鮮以外嘅菜咧，都煮得好好食嘅。除咗大餐牌，仲有細餐牌，我哋應該嚟睇下大餐牌。咁呢啲咧嗱，佢哋有寫到俾客人睇，我哋係識得點樣煮嘅，係嘛？刺身、象拔蚌刺身，呢個係蒸魚龍蝦，咁佢就話俾大家聽啊！我哋可以咁樣煮嘅。咁呢啲咧都係加工類，咖喱蝦又識啊，烤生蠔、牛仔骨58蚊一位，仲有鮑參翅肚都有。鮑參翅肚佛跳牆啊！佛跳牆啊，168一位。文氣禪跳牆類。哇！係雲起彈起。芬香飄四輪。除此之外，仲有呢個係湯嚟嘅，咁樣斟落嚟飲嘅。功夫湯，仲有三絲羹啦、魚肚羹啦、燉雞啦，一切都有嘅。呢啲係海鮮以外啊，仲有呢個海底椰老鴿燉海馬，168蚊一頂嘅。呢啲你自己煲啲料都唔知啦。呢個蠍子嘅海馬講錯。好貴㗎海馬。滋陰補腎嘅，我唔知啊。不過鴿啊，老鴿都係滋陰補腎。成隻鴨都有啦。咁除此之外就仲有梗係燒鵝啦，仲有燒肉啦，呢啲肯定有㗎啦嚇。你叫得親戚朋友嚟，唔通點個雞都冇唔得㗎嘛？係咪先？粵菜酒樓一定要有嘅。呢度多咗一隻嗰啲雞。呢個咩啊？芝麻雞。冇咗啦，收牌，係咪？唔係售罄係收牌，收牌意思咧唔做。
之外仲有豬手啦，沙姜豬手58，呢個係咩？青頭鴨都係68蚊一例喎，成煲喎。牛仔粒芙蓉蝦、咕嚕肉呢啲小朋友最愛啊！芝士焗南瓜得意吧？牛仔骨88蚊一例，仲有牛肋排啊298都有，多啊！海山肉即係咩咧？即係應該係啲肥肉、肥豬肉咁樣炸咗佢，我估。附啊，仲有竹腸王58蚊一例，呢啲炸過佢好好食嘅，咬落去爆汁嘅。不過就負擔大啲咯。基本上都係咁嘅啦啊，各種菜式都有嘅，就唔慢慢讀啦。大菜、小菜乜都齊啊，羊排又有，碌鵝、牛仔粒一啲都唔貴嘅。好啊，第一個送上嚟嘅就係炸生蠔，哇！咁大盤，梗係食炸生蠔好啊。咁就有個太汁嘅，呢啲蠔靚啊！佢係炸之後表面有少少嗰啲辣椒粉喎嚇，幾大隻？呢個已經係炸起嘅。其實叻嘅師傅咧，佢係會炸到咧，佢唔會縮水㗎嚇。叻嗰啲師傅，佢應該係攞啲生粉去包佢咁，所以唔啱佢嘅。太汁之後咧有少少辣。椒鹽咁同埋咧，呢個脆漿咧就唔會嚟嘅。如果咧佢索啲水唔夠乾咧，咁個脆漿咧就會同嗰個蠔肉分離嘅，變咗汪水咁嘅。呢個唔會啊。呢個台咧佢係轉㗎，自動轉嘅。咁啊同埋問咗啦，呢個蠔咧開價5蚊，最終結算嘅價咧2蚊半嘅。因為買得夠多，買得夠多可以講價。係啊，哇！仲有幾多？真係唔好忍住啊！而且好啊，生蠔第一個菜上，佢又唔算好油膩喎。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唔係話有汪油嗰種嘅喎，咁有少少辣，幾好，都幾肥啊，係咪？幾肥啊！個脆漿真係好，佢唔係嗰種。好好食，好硬啊！一攞味道，咬落去一啖油嗰啲唔係。呢度咧呢間咧佢哋煮得係幾好嘅。另外仲有呢個蟹都嚟埋啦，哇！蟹先頭我哋問我都40幾68哦，真好食。生蠔咧趁熱食啊嚇，食到第3隻，跟住咧到大蝦，呢個係先頭我哋一出到門口。問嗰款呢個九子蝦嚇，啱先問到係48一斤，48斤而家係平啊！過年嗰陣係貴啊，貴啊！過年好貴啊，一倍都唔止啊！依家食海鮮係最可以。一年之中而家食海鮮最經濟實惠嚇。嗱台面嗰啲餸咧已經越嚟越多啦，咁我哋就食埋隻蝦先。呢個蝦咧剝起身係咁嘅，靚唔靚？咁係好過中午嗰隻嘅，中午嗰隻就平啲啦嚇，但係中午嗰隻都唔差。呢個9節蝦，爽口彈牙，最緊要新鮮。除此之外仲有燒鵝啊，夾嚿冇咁肥嘅，就面前呢嚿嘅。哇！仲有大龍蝦添喎，呢個等陣先。用意粉會應該係啦嚇，芝士意粉、波士頓龍蝦，燒鵝係咁嘅，唔算話佢好肥嗰種嘅啦，已經係。今日燒鵝得唔得先？燒鵝好食喺度。燒鵝好食啊！係啊，即係今日嘅燒鵝都好食。係依度嘅燒鵝好食。好咬咗一啖，真係唔錯，個皮唔算好邪惡嘅嚇，幾好，真係幾好。飲湯。哇！既然啱啱嚟到啦，真係唔好客氣啊！嗱，我夾嚿唔好咁大嚿嘅，哎呦！呢個係咧蒜蓉粉絲蒸帶子，呢個殼咧就切好晒嘅。咁啊，我揀呢隻冇膏嘅嚇，膏留翻俾其他人咧。淨係啲蒜蓉粉絲都好食啦，吸唔吸引先？
因為人太多咧，呢個蒸帶子咧仲要分2碟喎。至於我試下呢個，咁佢已經係整咗離殼㗎啦，你可以成隻擺個碗度咁食嘅。我知佢係食咗嘢有膏嘅，啲蒜蓉唔算太油啊，哇！果然正啊，真係唔錯。講下講下個蟹又翻嚟，蟹都未得閒食，等等先。至於呢個咧，佢嗰個背好彈牙，張豆識自己喐。龍蝦蛋先，幾多好嘢食，生蠔又啱啱到，食多隻先啦。生蠔唔等得嘅，好滿意嘅生蠔。咁佢另外仲要俾加工費啊！通常咧生蠔同埋龍蝦伊麵咧係最貴嘅加工費。燒鵝又上次食陳皮燒鵝都係呢度附近嘅，呢度附近好多好嘢食嘅。蝦又翻嚟，蝦咧唔使咁斯文嘅，咁就得㗎啦。哇！大家睇唔到，仲有乳鴿添啊，5大碟喎。個女試過啊，話好食。藥材味啊！藥材味係嘛？咁啊，同埋都係有蔬菜嘅，係咪啊？至於我繼續食埋啲蝦先。最快清完咧，應該就有生蠔，仲有湯啊！呢個真係先飲，攤凍啲先。啊，個蝦真係大條。橫掂都係攞嚟食嘅。同埋呢度仲有個蒸鱔咯，蒸鱔都擺一擺先啦。想試下個雞，你想食試啦？仲有雞，哇！食咗個雞唔得嘅，我夾遠啲啦嚇。呢啲雞胸啱我，夾遠啲都冇所謂嘅，因為雞，因為遠咧雞胸咧，所以遠啲冇所謂嘅。嗰啲薑蓉就冇葱嘅，少量咯。哇！個薑蓉咧好香，嗰啲麻油，薑蓉嗰啲麻油唔香，嗰啲油唔香一定唔得嘅。呢度香。另外咧，呢度做海鮮出名啊，但係其實煮其他啲餸都唔差嘅，雞皮好爽。哦，仲有魚添。呢條咩魚啊？呢條咩魚啊？油斑。油斑。仲有小朋友最中意嘅炸豬扒啦，因為今日小朋友特別多。至於我就試下個蟹，終於嚟到。咁啊，而家啲蟹啊唔算係最靚嘅時候嚟嘅啊。所以呢個價錢亦都唔會太貴咯。如果係當造咧，70、80啊、890啊，閒閒地嘅。咁但係都唔算太水嘅應該。佢個蓋係冇乜膏嘅啊，冇乜膏嘅。不過咧，佢咁樣炒法咧，就算有膏咧，炒晒出嚟嘅。少量，仲有呢個。切得都幾好啊，唔算太大嚿，又輕輕走過油，輕輕走過油。嗱，佢係叫佢女幫佢影剝蝦咯嚇，平時係我幫手影嘅，個女喺度咪好，就係咁樣影啊！我哋啊食到呢度不得不提個蟹啊，啱先咬到烏哩麻叉唔講啦，幾好肉嘅裏邊都啊，呢個季節算係幾好嘅。嗱呢邊咧已經食咗一輪啦，咁啊不啲湯飲下啦。呢個係羹嚟嘅。呢個湯有名堂嘅喎，金湯啊，金色嘅。魚蓉羹啊。魚蓉羹，哦。南瓜嚟啦，定係？南瓜嚇，明啦。有啲水瓜，呢個應該係。得嗰啲咯。嗰啲魚肉咧幾有質感嘅喎。呢個佢唔係散晒嗰種嘅喎。嚇！除此之外咧，仲有一個比較懷舊嘅菜式就係炒丁啊！哇，真係誇張啊！袋面，大家睇下，呢度嘅係冰山一角嚟嘅，蝦都有3種嘅，蝦都3種蝦。至於呢度咧，係食到有魚蓉嘅，佢個湯底唔算好鹹，爽口嘅，好似蔬菜。先頭講咧，仲有個蝦，咪就係呢個瀨尿蝦。阿公咧知道啊，孫啊中意食嘅，所以叫呢個瀨尿蝦咯，慢慢剝啦。至於我咧食多呢個，哇，呢個有膏嘅，
其實佢個貝柱唔算話勁大粒嘅啫，擺少少蒜蓉喺上邊咁樣食。其實龍蝦得個味。燒鵝可以再嚟多嚿，咁大張台真係唔係好肥嘅，但係咬落又有汁喎，要咁樣取捨到出嚟咧唔容易嘅。咦，竟然咁啱嚟到，佢夾隻辣條蝦細細地咁，哇！佢係避風塘嘅煮法嚟嘅，如果碎碎喺個面，得未？嗰啲殼都幾脆，唔係話好硬吉手嗰種。因為炸過有陣時係季節嘅問題咧，好講火候喎呢個。如果炸過火，如果唔新鮮，入邊係霉嘅。一汪水噶嘛。新鮮入邊啲肉就係彈嘅。呃唔到人嘅。都幾靚啊！同埋呢個季節算係咁嘅啦嚇。唔新鮮㗎，呢啲入邊啊霉晒嗰啲肉。呢個就係冇膏嗰款嚟嘅。一食就知，一睇就知，唔好話食。哇！真係諗唔到啊，仲有鮑魚添，鮮鮑嚟嘅。海鮮市場啲海鮮都買。全部除咗生即係嗰啲刺身之外，全部都買勻嚇，夾嚿龍蝦食下咧。懶人就中意食呢個部位嘅，係嘛？配白飯啊嘛。咩都有。以前未食過啊，其實咧龍蝦反而唔係最受歡迎嘅。走個油嘅肯定係要咁咬落去，咁咪好緊實嘅肉咯。佢呢個煮法幾好，因為咧龍蝦肉咧冇味啊嘛，咁樣佢就煮到嗰啲汁咧入咗去啊。咁呢個已經算係近期煮得幾好嘅一個龍蝦嚟。另外啲殼咧都幾硬淨嘅，嗱，由於胃容量有限，有好多餸都未能夠試晒啊！譬如好似呢個咁，好食啊，煮得係咩？等陣先，因為咧，我想試下個魚啊，要哇呢個難啲喎，哇！你睇下，佢好緊實嘅呢個魚嗰啲肉啊，只可惜咧，頭先好嘢食太多，擺到而家先食。已經唔係最靚嘅時候咯，但係啲肉佢係唔係嗰種一夾落就散嗰種嘅啊，唔係滑嗰種嘅，都幾好。既然係咁嚟到，就試埋個鮑魚啦。開咗邊嘅佢就唔係用陳皮啊嗰啲切絲去蒸，有個汁咁嘅包底嘅喎，鮑魚汁，好彈啊！係啊，新鮮最緊要，但係個味咧就鹹嗰啲啊！哇，勁啊！仲有蛋撻添啊嚇！哎呦，好多餸都食唔到啊！呢個都食唔到啊！蛋撻好正啊！蛋撻要新鮮食喎，咁新鮮食啊！因為唔想鹹淡溝開啊！但係哇係喎，一拎起手，拎起手咧，見到呢層皮咧，你就知道得㗎啦。同埋咧呢個蛋撻皮咧都係我中意嗰種呢種，同埋下邊油唔算太多咯，咪少量雞油嘅係要好小心翼翼咁拎起身，佢係細隻嗰種蛋撻嚟嘅。好喎個蛋撻嘅。首先咧，跟住因為新鮮焗出嚟啊嘛，啲蛋咧又夠香滑，有蛋味嘅。下邊呢度嘅係千層皮嚟嘅，哇！個蛋撻好食，真係好好食。係嘛？係真好食，而且仲要依家食，又夠熱，等多5分鐘嘅最多。喺度啊！真好食啊！呢個蛋撻。忍唔住食多嚿龍蝦，呢嚿好似幾好喎，冇人食，我食啊，幾多肉啦嚇！哇，幾大嚿肉，等我挖咗佢出嚟先。啊，龍蝦嘅好處就係咁啊，就係一個動作啫，一篤落去咁就出咗嚟啦。佢呢個應該係個腳嚟嘅，呢個係唔錯嘅嚇，就係唔係最好嘅時候，但係個蟹咧。佢啲殼咧，佢唔好硬啊嘛，咬到你人都跌。咁至於個燒鵝咧，都係兩個唔錯嘅餸菜之一。但係呢個咧要早啲食，
而家食已經唔係最好嘅事。咁至於蔬菜我係冇試過嘅，呢個鮑魚咧就下邊嗰個醬汁鹹咗少少，但係其實幾好嘅煮得。個龍蝦咧係比想象中好嘅。我未食過龍蝦。試下幾好啊！今日煮得。嗱，佢識食啊，食呢嚿。飲龍。呢嚿啊懶人最好，呢嚿好肉啊嚇！一篤落去，咁啊啲肉就已經出咗嚟啦。哇！今日啲龍蝦煮得幾好，同埋個龍蝦係幾好。俾啲汁落去，我又啖啖肉咯，龍蝦就。啖啖肉咯。但係就冇嗰隻蝦鮮。鮮就嗰個辣料蝦鮮。雞又幾好，呢個都真係試唔到啦，太多。仲有個蝦仲剩翻咁多，因為實在好多餸。仲有雞啊、丁啦，哇！帶子都未食晒，嗰條魚又係。至於佢又喺度講緊佢瀨尿蝦，呢個生蠔好食。生蠔好食，我諗唔到個瀨尿蝦都幾受歡迎。其實你個女都食唔少。係嘛？哦，我睇到佢而家仲喺度食緊。有時段咧就開始打包，哇！好多未食晒啊！咁啊睇下邊個中意邊樣，就唔好浪費食物嚇。好多蝦都剩翻咁多，呢啲蝦咧平時咧咁嘅份量咧，如果我哋出去外邊拍攝咧，就係呢個份量㗎咋。而家係食剩都仲有咁多，係咪？呢度剩低都起碼有1斤我諗。跟住食飽飯啲小朋友就跑嚟跑去啦，一個遊樂場咁咯，因為個廳夠大啊嘛。至於我哋個女咧牛龜咁大，就坐喺度玩手機嘅。